港澳超級上法國嘅城，我係 Max， 今期嚟到新會，唔同大家分享好食。今晚帶大家去蒲。聽講咧近排新會開咗一間好 hit 嘅 live house， 呢個我有話語權啦。事關我之前都係開酒吧嘅，入面咧有個好靚仔嘅 TVB 男歌手，今日同大家一齊去睇下 ，Let's go！ 到啦，就係呢間 Red Room 紅火火。一上到2樓啊，就已經俾佢個又型又 shop 嘅門口吸引住啊！明明叫咗阿最先到先等，結果掛住喺門口影相打卡啊！我覺得一個場好玩係要有3個要素啊，好嘅音樂、好嘅氛圍，仲有好多嘅女啊！呢度真係一次過滿足晒你3個願望啊！原來呢個場其中一個歌手加老細咧就係 TVB 嘅 artist 啊，同我一樣都係翻咗去大灣區創業生活，唔怪得之阿最一見到靚仔馬上換走我啊！另外啊，呢度嘅雞尾酒係真心犀利啊，唔單止擺盤靚好飲啊，情緒價值仲要拉滿啊，就當表演睇都值啊！雖然個場唔係特別地大啊，但係氣氛真係好正，唱嘅歌都係我中意聽嘅粵語歌，每晚都有幾個歌手啊輪番表演。今晚其中一個歌手就係我多年嘅老友啊，以前佢都喺我個場嗰度唱過嘅喎，唔知大家又記唔記得係邊一間呢？呢度真係越夜越好 feel 啊！你睇下嘴又忍唔住喺度扮下 Joey 啦，成晚都係熟悉嘅歌喺度大合唱啊！再夜啲仲有靚女 DJ 喺度打碟同你玩到尾啊！